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同你講下咧就係呢個現代汽車嘅 Hyundai 嘅 i30。呢一個咧係嘅最高嘅版本，佢最高嘅版本咧有個好特別嘅設計嘅。呢個係黑色嘅啦，襯咗呢兩個嘢啦。喺外邊睇埋落去嘅時候咧，你覺得係一個好前衛嘅汽車嚟嘅。呢個車仲有另外一樣嘢啦，咁佢個轆鈴咧大嗰啲啦，喺呢個咁樣嘅倒後鏡裏邊有個 repeater 啦。跟住呢個最高版本咧係有個玻璃天幕嘅，咁咧就係好醒目、好靚仔嘅。好啦，另至咧我哋睇下呢一架咯噃，呢一架咧係一樣嘅，係一樣嘅柴油引擎。咁咧佢呢個咁嘅前面嘅佈局咧就襯咗紅色，咁但係個人嚟講咧，我認為隔離嗰架咧就靚少少啦。咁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冇呢個玻璃天幕啦，同埋側邊咧就用咗一個細嘅燈喺度啦，話俾大家聽要轉向咯。咁呢個車咧其實就好靚嘅，不過，我就覺得咧佢好似就冇咗個 daylight running light 喺度，咁咧就爭咗少少，但係我諗 aftermarket 咧都應該有得賣嘅。咁呢個車兩個引擎係完全一樣嘅，喺呢個最高版本嘅時候咧，嗰個車尾呢個徽章咧就會掀起上嚟，以至可以顯示有一個鏡頭，咁咧就比較好實用同埋乾淨企理啦。咁咧就我認為咧呢個 Hyundai 嘅呢個 i30咧又會好似 Hyundai 嘅 Getz 一樣咧，成為澳洲最好賣嘅汽車。加上呢個車咧係有電油或者叫汽油啦，同埋柴油或者係油叉版本嘅時候咧係十分好用嘅。紅色呢個車就有6波棍波，淺銀藍色呢架咧就有6波自動波，係十分之好用嘅。係咁先，拜拜。你去睇下呢個車裏邊嘅內邊嘅裝飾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呢個天窗咧係好大嘅，同埋咧你見到嗱裏邊嘅佈局咧係好美麗嘅。雖然佢係唔係完全係真皮，但係咧佢俾你睇到裏邊嘅裝潢咧係有個好高級嘅感覺，同埋咧佢呢個車咧係用自動電有電嘅調校啦，無論升高位置嘅前後啊各方面咧都係好方便企理嘅。咁咧，大家如果你係要買呢個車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睇下嗰邊嗰個佈局咧，就係你睇下呢度彎嗰個，俾你有個好寬敞嘅角度㗎。呢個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有好多設計師啦，未能夠掌握到呢一樣嘢，但係Hyundai已經掌握到啦。好嘅設計係咁先，拜拜。